我而家升 Year One 嘅。咁咧小學嘅時候咧，我係一個讀書好好嘅學生嚟嘅。咁身邊咧都有一班固定嘅朋友啦。咁所以其實我睇落去都係比一般人輕鬆啊，冇乜壓力嘅。即係起碼我學業上係好輕鬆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翻屋企嘅，因為咧我屋企咧係即係我媽媽咧係一個好重視學業嘅人。而且咧，有時候佢嘅情緒對於一個仲係小朋友嘅我嚟講咧，係好難捉摸。我亦都好多時唔係好識點樣俾反應佢。咁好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譬如我温常識咁計啦。如果我媽媽問咗我幾題我都唔識答咧，佢真係會成本書飛落我塊面度嘅。亦都試過我3年班嘅時候咧，數學考88分，跟住俾人罰咗2晚啦。咁其中一啲比較難忘嘅片段咧，就係有一次我同媽媽，即係我激嬲咗媽媽啦，跟住佢突然間就話要走啦咁樣。嗰陣時嘅我咧，即刻好匆忙攞咗我嘅鎖匙、我嘅電話，咁就跟住跑落去。但係咧，因為太匆忙，即係淨係見到媽媽，我想追住媽媽，跟住我完全見唔到原來有架車係行緊埋嚟，即係最後都冇事啦，好彩。咁但係即係呢啲嘅嘢咧，都不斷重現喺我嘅生活裏邊。咁其中一次好深刻嘅事咧，就係6年班嗰日啦。6年班嘅時候有一日，我又激嬲咗媽媽，跟住鬧到最後嘅結論就係我媽媽話我係佢一生嘅恥辱。呢句説話點樣嚟呢？其實我真係唔記得，而其實呢句説話都唔係最重要啦。但係佢係一個導火線，佢連埋之前好多嘅嘢咧加埋一齊，成為咗我一個好大嘅陰影。因為我各方面都唔差啦，即係頭先講咗我讀書有幾好啦，又有朋友啦，各方面都唔差嘅時候呢，我唔係好明點解媽媽會咁樣形容我啦。我亦都唔再知道我仲可以做啲乜能夠令到媽媽讚我。咁所以漸漸咧去選擇壓抑自己嘅需要啦，因為我父母都係 on shift 翻工嘅，即係好多時候都陪唔到我玩啦。咁嗰陣時，就算我好想爸爸媽媽同我玩呢，我都唔會出聲。即係我希望媽媽覺得我好懂事啊，好體貼，知媽媽攰咁樣。但係咧呢啲嘅讚賞啊，或者呢啲嘅肯定呢，係從來都冇出現過。咁呢啲嘢呢，令到我喺各方面都出現咗啲問題，就係人際方面呢，就特別明顯。即係例如譬如周圍嘅同學都好友善啦，但係呢，我係冇乜動力去識佢哋嘅。因為我會覺得你識一個人啦，你要花時間去了解佢好獨特嘅性格啦，然後但係唔知原來好容易又會激嬲佢嘅，跟住好容易一啲關係嘅破裂，呢啲嘢呢都令我對人際關係呢係再冇信心，所以慢慢呢都甚至係費事去識人，即係自己好似韞埋咗自己咁樣。係另外呢，就係因為即係體罰嘅經歷都有啲多啦，同埋即係呢啲嘅情景呢，係喺我個腦裏邊不斷飛嚟飛去，即係有時上一堂，跟住突然間又跳出嚟啦咁樣。我成個人呢，就浸住喺我自己嘅好負面嘅思想裏邊，所以就算同學仔想同我示好啦，能時候翹手啦，同我搭膊頭啦，我真係好自動咁樣會彈開，會拱開佢咁樣，其實都好尷尬。即係其實人哋好好想關心我，但係因為我嘅問題呢，我係冇辦法接受人哋嘅關心。即係好多時候我都覺得自己好衰，點解即係人哋想關心我換嚟嘅係我咁樣嘅拒絕，但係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我就係咁樣嘅恐懼，好恐懼同人去接觸。咁呢，漸漸即係呢啲咁嘅性格啦，好孤僻啦，跟住又唔想俾人掂啦，咁所以呢，其實我中一二嘅時候呢，係冇乜朋友。我由一個即係去到小學好多朋友啦，跟住突然間中一二係冇朋友嘅咁樣。雖然我即係一條龍學校，但係呢個轉變係好突然啊，突然到我又更加唔識反應。咁呢，但係喺中二嘅時候呢，有同學仔帶我翻嚟呢度聚會啦。咁呢，我嗰陣時呢係參加星期六嘅義工班，我去幫手，之後呢就會留團契嘅時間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呢係講到福音啦。咁一路講嘅時候呢，我被主唔計較付出啦，又唔計較回報嘅愛呢去吸引我。加上呢，我好想快啲能夠即係撇甩嗰段好痛苦嘅回憶。我唔想嗰啲畫面喺我無論清醒定瞓覺嘅時候都衝出嚟。咁所以我喺嗰日呢，我就決志信主。呢好好嘅嘢呢，就係即係信主之後啦，返聚會。咁喺聚會入邊呢，好認識多咗主，同埋主對我個人嘅愛。認識呢，主同我之間嘅經歷呢，係冇人取代到，亦都冇乜嘢好同人比較。漸漸呢，我終於能夠放低我對於媽媽嘅認同嘅嗰種嘅追求，終於都唔會再做一啲即係壓抑自己、傷害自己嘅嘢，為嘅係人哋嘅認同。
即係都更加能夠咧好釋放去做自己，同埋喺群體裏邊咧，我更加勇敢，即係我能夠喺一班新識嘅人面前咧，多啲講我自己嘅可能係需要啦，可能係講一啲嘅瑣事啦。我比以前咧係冇再怕，可能講完一句嘢，人哋俾啲咩反應我，即係我更加主動嘅去分享自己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其實原來出邊嘅世界咧係冇我諗得咁恐怖。其實我並唔係天生就係一個唔識同人交際嘅人咯。咁所以都好寶貴咧，就係主令我有一啲咁樣嘅改變。好，最後咧都好希望大家去認識呢位主。呢句咧係我好中意嘅金句嚟㗎，就係我雖跌倒仍要起來，雖坐在黑暗裏，耶和華卻作我的光。即係諗起自己咧以前坐落喺黑暗入邊，周圍都揾唔到出口嘅時候咧，原來其實唔係靠我自己去碰壁㗎，係即係主咧帶我去走我嘅路。佢知我應該點樣能夠成為一個我又中意嘅自己，人哋都中意得落嘅自己。所以都盼望大家能夠去認識呢位主。多謝大家。